處往境中，主愛常在我旁，雖然有時心煩惱，但我決不失望。我知救主引領我，衝破狂風路潮，不日我主必再來，大顯榮耀。基督耶穌今天仍然活着，他與我談，他伴我走，生命窄路通過，我要傳揚救恩臨到萬民，你問我怎知主活着，因主活在我心。但以理第6章第20節，永活神的僕人但以理啊，你所常侍奉的神能救你。我哋知道神嘅話語，佢表明神係一個活嘅神，但喺我哋日常生活當中，我哋會最忘記就係神係一位活嘅神，因為佢係活嘅神。喺3-4千年以前佢點樣，現在亦都係點樣。佢以前係全能嘅，現在都係全能嘅。以前係有慈愛憐憫嘅，如今對於嗰啲愛佢侍奉佢嘅人，仍然有呢個慈愛憐憫，佢係不改變嘅。所以我哋應該完全嘅信靠佢，喺我哋最黑暗嘅時候，仍然唔失去呢個事實，就係佢係永活嘅神。如果神與我哋同行，我哋仰望佢，佢就隨時成為我哋嘅幫助。永活嘅神保險唔會誤事嘅。我哋認識呢位永活嘅神，佢從未曾耽誤過我哋。喺極大嘅艱難、極重嘅試煉、極深嘅窮困同埋需要當中，佢從來沒有誤過我哋嘅事，因為我哋靠住佢嘅恩典能夠信佢。佢係我哋隨時俾我哋嘅幫助，我哋樂意述說神佢嘅名。曾經馬丁路德有一次覺得佢前途中危機四伏，因此佢心中充滿咗憂愁同埋恐懼。呢個時候佢自己知道必須找住從上面而嚟嘅力量先至能夠過去。佢獨自嘅好孤單坐喺度，用佢嘅手指喺桌面上畫幾個字：他是永活的。所以佢就喜樂，佢就恢復信心。他是永活的，亦都係我哋嘅力量同埋盼望。今日世上嘅偉人領袖、科學家、哲學家，只係發光一時啫，唔係可以傳到永久嘅。人都會過去，但係呢位神係永活嘅神，佢係永存嘅。人係點着燈，所以遲早會熄，唯有佢係真光，總光之源，所以佢永遠常存。我哋以我哋嘅永活嘅神為我哋靈命中最寶貴嘅一份，我哋嘅靈就唔會有中斷嘅感覺，因為佢確實同我哋同在。冇一樣嘅嘢比感覺主嘅確實同在更加能夠堅固我哋。呢個實在嘅並唔係一種情感幻想或者心理作用。好多嘅思想家，無論佢哋係咩時候，佢哋嘅思想喺別啲嘅事情上釋放，佢哋就返到基督裏邊。佢哋喺一個人嘅時候會出聲同基督談話，不管喺街上或者係任何地方，佢
就係好似有呢位嘅朋友同佢談話，主嘅同在對佢嚟講係一個好實在嘅一件事。喺約翰福音20章同21章係生動嘅記載耶穌復活之後向門徒顯現嘅情景，如詩如畫，感人肺腑。耶穌嚟到門徒中間，佢話願你哋平安。過咗8日，耶穌嚟到門徒中間，向多馬話：伸出你嘅指頭嚟摸我嘅手，伸出你嘅手嚟探入我嘅肋旁，不要疑惑，總要信。又話你因看見了我才信，那沒有看見就信的有福了。主耶穌亦都喺提比利亞海邊讓門徒得到魚滿咗個網，然後喺炭火燒展而底下有魚有餅嚟食。耶穌話你哋嚟食早餐。門徒親眼看見復活嘅主，親耳聽到佢嘅祝福，親手觸摸到主嘅傷痕，更加親身嘅沉醉喺主耶穌無比嘅愛當中。從此佢哋同主有咗個全新嘅關係，係更加嘅愛主。我哋一班信咗主嘅人，我哋係蒙主嘅愛嘅人，我哋靠住聖靈藉著禱告。雖然我哋嘅主我哋好似睇唔見，但係佢係同我哋同在嘅，好似詩歌咁話嘅，佢係伴我哋走，佢係同我哋傾談嘅。多謝張弟兄同我哋分享呢首主活着嘅歌。佢話我奉一位復活嘅主，他今在世活着，我知道他確實活着，不管人怎麼說。我見他手施憐憫，我聞他安慰聲。每次當我需求他，總必答應。在我所處環境中，主愛常在我旁。雖然有時心煩惱，但我決不失望。我知救主引領我，衝破狂風怒潮。不日我主必再來，大顯榮耀。基督耶穌今天仍然活着，他與我談，他伴我走生命窄路同過。我要傳揚救恩臨到萬民。你問我怎知主活着？因主活在我心。如果一個人所信嘅神係會死嘅，而唔好復活嘅，呢個神點能夠稱為神呢？當年耶穌嘅門徒目睹咗佢所信嘅主死咗十字架上，佢哋係感到十分之困惑。但係3天之後，主耶穌基督復活，活生嘅站喺佢哋面前問候佢哋，同佢哋談話同行，甚至喺岸邊為佢哋預備早飯。佢哋觸摸過佢嘅肋旁嗰個傷痕同埋手上嘅釘痕。佢係一位死而復活嘅主，佢係活着嘅神，佢係幾咁喜樂呢？我哋嘅主係道成肉身神嘅兒子，佢完成咗地上嘅工作，有差遣聖靈住喺我哋每一個信佢嘅人心中，更加係復活終極寶貴嘅另一面。正如佢話俾我哋聽，復活在我，生命也在我。信我嘅人雖然死了，也必復活。凡活着信我的人，必永遠不死。有聖靈居村嘅人，如何能再死呢？他能夠勝過死亡，死就唔能夠威脅我哋。基督活着，所以我哋也活着。我哋係心中充滿咗確據，我哋係歡欣嚟到高唱天地間最大嘅奧秘，就係主活在我哋嘅心。因為主嘅活着，我哋信嘅人亦都要向主而活。因為冇一個人係向自己活，亦都冇一個人係向自己死。因為我哋若是活着，就向主活；若死了，就向主死。所以我哋或活或死，總是主的人。羅馬書14章7到8節喺呢度俾我哋嚟到清楚知道主活着，我哋要向主活着嘅意義。我哋好容易去了解為主活嘅意義，但我哋更加要做好多嘅事。我哋點樣為主做啲嘢呢？而唔係為自己做呢？我哋向主活着就係過住主耶穌所過嘅嗰種嘅生活。我哋睇見使徒經歷過耶穌係釘死喺十字架上，所以耶穌釘死嘅時候，佢就係
過住耶穌，就能夠睇見耶穌所過嘅生活。換言之，向主活着就係跟主一樣釘十字架呢種嘅生活，總係叫我哋外邊嘅人係被治死，我哋為主而活。我哋如果向主活着，我哋非要否認我哋呢個自己唔係屬於自己嘅，我哋唔憑着我哋外邊肉體而活，乃要憑着我哋裏邊嘅重生嘅靈同埋新嘅魂嚟到活。主耶穌佢畀我哋得救贖蒙恩，佢畀我哋嘅應許就係佢活着，我哋亦都要活着。我哋同心禱告，親愛天父，今日嘅信息畀我哋知道主活着，我哋係何等有盼望。你亦係活在我哋心裏邊，我哋亦都向主活着，因此我哋嘅生活係更加清楚明白，我哋係要奉主嘅命嚟到行事為人。我哋更加知道，我哋要活出主基督嘅樣式，亦都係主所要求嘅，背起十字架跟從我哋嘅主，亦都係讓主嘅名得到當得嘅榮耀頌讚。感謝我哋嘅天父，我哋祈禱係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，阿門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。可以按右下角嘅訂閱係免費，亦都可以轉發同人分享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